Hello，大家好，又芬芬姨咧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我哋今日想分享嘅咧就係呢一隻手繩 zip set， 就係二 set 咁樣型。但係咧，我又覺得佢咧一粒一粒色仔咁樣又幾得意咯。我咧呢個咧就用咗隻熒光色嘅。咁我哋今日一齊分享編織嘅咧，我哋就用翻個黑色、白色同藍色。好啦，我哋大家開始啊！咁咧，今次咧落橡筋咧個編織器咧又係平格，又係打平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我哋咧只係4個 step 嘅啫。咁我哋開始咯喎。咁黑色啦，中間落一條，由中間出發嘅。咁咧就2、3。然後咧就再埋翻去中間嘅4，咁就一個花噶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咧就用白色啦，又係由中間啦，1、2、3，跟住就埋翻去中間，就係咁樣。我哋試多一個下，由中間拉出去，2、3、4，跟住就埋翻中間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呢度咧就已經係整咗3個啦。咁我哋一樣咧就要整12個，就擺晒呢個編織器嘅。嗱，我哋一齊跟住做啊！嗱，我哋跟住咧到尾呢個咧又係啦，中間拉出，然後又再去收翻喺中間咁樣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就2 set 咁樣。咁樣好似2 set 咁樣落嘅喎，係咪好得意咧？都咁咧就我哋咧已經落晒橡筋㗎啦。咁黑色啦，嗱，黑色一樣打個8字，就咁套住嘅啫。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就將佢調轉咧，咁就可以開始編織㗎啦。嗱，我就拎起俾大家睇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係又係挑起 cap band。就係由中間，又係由中間挑起條藍色啦，然後將佢擺翻喺左邊，又係由中間，記住咧，每一個咧都係咁樣，又挑翻起，擺翻喺呢原先個位啦。然後將藍色呢條又係收翻落中間，嗱，呢個就咁樣，呢個就完成一個啦。我哋再嚟試多次啊！我哋又係由中間望下，挑起啦，攞白色，跟住喺中間擺翻呢度白色原位，跟住出邊右手邊。套翻呢度，然後將右手邊呢條白色擺翻落中間嘅，咁就係完成一個。嗱，又係由中間嘅黑色擺去左手邊，跟住咧中間將個黑色擺上去，左手邊嘅黑色挑出嚟，再喺呢邊嘅黑色連翻去中間。咁跟住咧又係做翻呢個嘅藍色，就一路做到去尾嘅。大家一齊做啦！最出呢邊，同埋後尾呢條就已經搞掂啦。嗱，咁就已經完成晒啦。大家可以睇下㗎。OK，我哋咁樣而家，譬如攞個藍色啦，
就係將最後呢條嘅橡筋落橡筋位最後呢條嘅橡筋，穿過晒所有橡筋，輕輕拉條藍色上嚟，套住佢，咁樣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放啲橡筋㗎喇。係咪好簡單？做出嚟嘅效果咧，我就覺得好似粒色仔，二色都幾得意㗎。就咁樣，就係好似一粒一粒咁樣㗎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加翻長啦，好似呢個，我哋後邊咧就加翻長佢嘅。咁我哋譬如用翻藍色都 OK 啊，藍色。咁咧一樣就係加5條橡筋啦，然後最後將呢個套翻落去。咁就可以編織埋呢個呢啲腳膊長嘅橡筋㗎喇。咁我哋條手繩咧就已經係加長咗㗎喇，一樣將呢個打橫擺喺度，應該大家都好熟悉㗎，就係呢一個位，我哋加翻個絲扣，就可以將所有拉出嚟。然後將另外一邊呢個 cap 邊嘅位置扣埋呢邊另外個絲扣嗰度，咁就可以完成㗎喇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就黑白藍色。呢個咧，我哋就用咗熒光色嘅，大家鍾唔鍾意咧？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